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日條片同平時嗰啲有少少唔同，因為平時就盡量都同大家去試一啲新嘅餐廳，但係今日咧反而係試一間喺多倫多開咗都好耐嘅品牌，就係味鄉村啊。咁可能你而家個心會諗，點解今日會拍呢一間嘢啊？即係冇乜邊個未食過啊？講得啱啊，真係冇乜邊個未食過。但係亦都要問下就係，究竟我哋對上一次去味鄉村係幾時呢？我覺得多倫多有好多餐館咧、餐廳嗰啲品牌係其實陪住咗我哋都好多年。咁初頭移民嚟嘅時候咧就好興奮啦，一來嗰陣時都冇乜選擇咧，就會成日去噶嘛。但係近呢10年8年咧多咗好多選擇，變咗其實有一啲餐廳咧我哋真係好耐冇去，但係佢哋又仍然屹立不倒喎。所以咧我就今日特登同幾個朋友咁啊橫掂約咗食飯，就翻去嗰度試下。咁其實仲有另外一樣就係呢一啲品牌，雖然我哋就好熟悉啦，因為我哋係比較早期過嚟，80、90年代，甚至乎有啲再早啲70、80年代已經過咗嚟，但係其實最近大家都知道，亦都有另一班新移民啦，甚至乎係回流嘅人士啦。對佢哋嚟講咧，呢啲品牌可能係比較陌生，咁就亦都當埋順便係介紹一下俾佢哋知道啦。快睇翻啲資料先知道，原來佢哋喺1988年咧就喺呢個 Dundas 唐人街嗰邊開咗佢哋第一間主店。咁 Dundas 店咧，其實我自己都有去過嘅，亦都我覺得佢其實係咁多間之中最好味嘅一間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就選擇咗去 Highway 7列治文山嘅 Commerce 基分店。餐牌選擇佢哋就不嬲都出名多噶啦，由點心冷盤去到主食湯，甚至乎片皮鴨乜都有嘅，都幾多選擇。咁多年嚟都冇乜改變，唯獨是改變嘅就係啲價錢啦。你見到啲價錢全部啲貼晒膠布咁樣啊，同我哋個荷包一樣啊，傷晒。咁既然佢咁多選擇，我就冇可能喺度逐頁拍俾大家睇啦，我就擺佢嗰條連線喺下邊嘅 info box， 咁大家可以去嗰度撳入佢哋官方網站嗰度慢慢睇下啦。今晚我哋有4個人啊，所以可以嗌多少少嘢食，所以咧基本上冷盤小食主菜咩都有嗌啲咁樣。首先上台就係我自己嘅至愛蒜泥白肉，白肉嘅狀態都 OK 嘅，即係3肥2瘦5層肉嗰種咧。但係即刻留意到嘅就係唔係好夠醬汁，同埋好似唔係好夠酸喎。白肉嘅溫度咧好似比我預期中再凍咗少少，所以咧佢嗰個脂肪層係有少少好似呈咗粉粉地嘅狀態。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嘢呢？即係如果嗰啲肥膏咧雪到凍凍地，咪好似有啲粉粉地，而唔係話香口嗰種狀態呢？因為我記得喺其他地方食過咧係冇咁粉狀。另外就係喺辟味嗰方面，仲有好輕微嘅豬肉意味。醬汁方面咧就係好重嘅醋味啦，啲蒜頭就唔係話好辣。但係我對呢一味菜咧，其實我本身 expect 就係比較重口味啲。佢呢一個咧就好似比較清淡啲。反而過2間鋪咧，嗰間咩餃子王咧，佢哋嘅蒜泥白肉就做得唔錯喎。咁食得北方嘢小籠包就一定唔少得噶啦。我哋個朋友好勁嘅，佢自己一個人咧都可以食到1籠小籠包。咁講起小籠包，其實佢源自於都係屬於蘇杭嘅一種點心，但係傳到去台灣之後咧就非常之受歡迎，甚至乎有陣時好似變咗一種台灣嘅特色食品咁樣。而我亦都覺得味鄉村咧其實係唔係100% 純北方風味嘅，佢哋喺調味同埋烹調方面咧都係有少少撈咗台灣嘅 style 落去。不過要形容兩者嘅分別咧，我就真係唔係好識啦，但係有一種咁嘅感覺。通常呢啲有接紋嘅包點咧，都要數住佢接咗幾多下噶嘛。咁一隻如果要好口感嘅小籠包咧，應該要有14至21節。不過我就想趁熱食，所以就冇去數到啦。佢呢度隻小籠包就正常嘅1籠6隻，我哋就嗌咗2籠。上台嘅時候咧都係熱辣辣嘅新鮮蒸出嚟。我有冇記錯？以前係咪有個玻璃窗睇到啲師傅喺度包嘅呢？不過 anyways， 因為佢哋而家間鋪頭咧都細咗好多，我諗大概係以前嘅1半 size 度啦。如果就咁用對筷子夾起咧，小籠包應該要係墜落嚟，因為佢入邊有湯啊嘛。另外仲應該有少少透光，就代表佢個皮夠薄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個湯咧應該可以再多翻少少嘅，個皮就未算係最薄，但係絕對唔係厚嘅。調味方面都 OK， 啲肉唔會有異味，唔會有腥味。再點埋鎮江醋，再加呢個薑絲咧，咁就一流噶啦。紅燒牛肉麵我另一個至愛，非常香濃嘅湯底，絕對唔會油膩，味道咧就係有少少偏甜嘅。採用嘅牛腩方面就比較偏瘦，不過煮嘅時間夠啊，所以咧都好腍身，絕對唔會有渣。而呢碗麵我最中意嘅地方咧就係佢嗰個麵，佢哋呢度猜嘅上海麵係非常之好食，係好煙韌、好彈牙，又好香麵粉味。呢一個咧我自己真係幾中意嘅。
跟住呢個就係砂鍋雲吞走地雞煲，主要嘅食材就係雲吞走地雞同埋有少少白菜仔。雲吞方面就係包豬肉餡嘅咧，因為佢唔係廣東式包蝦嗰一種雲吞，皮夠晒薄，調味都 OK。但係走地雞呢，我就覺得真係唔係好適合咁樣煮砂鍋。睇下你夾中邊個位呢？如果你夾到嚿雞胸淨肉嘅話呢，都可以幾鞋身。我諗走地雞都係其實蒸翻嚟食會比較好啲啦。湯底方面都幾清甜同埋有雞味，再加上啲白菜仔又好甜好靚啦，同埋有少少杞子紅棗調味，都幾好飲嘅。啊，仲有好香嘅米酒味啊，令到成個湯呢嗰個層次豐富好多。跟住最後一味啦，就係涼拌雞絲粉皮呢一種涼菜呢，我諗夏天食嘅時候就最正噶啦，冬天就坐喺街邊食煲仔飯打邊爐，夏天熱辣辣就梗係食呢啲涼拌啦。晶瑩剔透又有咬口嘅粉皮，雞肉又嫩滑，再撈埋啲青瓜絲、麻醬醋咁樣呢，真係正一流。咁呢個餸就唔係後加嘅，其實係一個開胃前菜，不過佢哋就漏咗單，咁追咗2次之後呢，就 end up 變咗我哋最後差唔多食完呢，佢先至拎嚟。不過我哋都食得晒啊，因為真係好食啊嘛。咁食到嚟呢度都尾聲啦，埋單呢就人均消費20零蚊啦。不過我哋每一個人呢都食到夠晒，係夠飽嘅。咁今晚整體嚟講呢，其實首先就係我真係好耐冇嚟啦，咁都想嚟睇下佢哋啲嘢仲 O 唔 OK。第二就係唔多唔少都好似係食翻一啲回憶啦。咁同埋我附近呢，其實而家都冇乜呢一類型嘅北方點心餐廳。咁呢一度又夠晒近。如果第時真係想食小籠包，即係有嗰種 craving 嘅，咁我諗其實我大多數都會翻嚟呢度食噶啦。不過亦都老實同大家講，其實當晚坐喺度嘅客人呢，係以外國人為多嘅，反而呢中國人好似係少數咁咯。不過理得佢咩人呢？最緊要自己中意食咪得咯，食得開心最緊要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中意嘅呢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